風啊氹仔，周潤發嗰間。呢度嘅 lobby 就係38樓嘅，最高，跟住落翻嚟好似深圳嗰間 Grand Hyatt 咁樣。有個裝置喺度，一入嚟 lobby。呢度就係 lobby 啦，呢度望翻個 lobby 望出去就最高嘅。另外一邊就望翻基日士啊，同埋威尼斯人。開上新豪峰嘅酒店，首先有個圓形嘅浴缸啊，同埋行入去嘅 shower 嚟嘅。跟住咧有個雙面盤啊，直頭側邊有個衣帽間添，呢個就廁所啊。好，行入去間房度啦。有張大床咧，就向住個景嘅。咁我哋而家望下個景啊，有生果。呢度就全海景嘅，全部都望住對面澳門，即係旅遊塔啦，同埋呢個葡京嗰邊啦。澳門第一餐就嚟呢個肥仔文美食啊！首先嚟咗嘅第一個餸係水蟹粥，有個蟹喺度嘅，有啲蟹喺度嘅。第二味涼瓜炒蛋，熱辣辣嘅肉絲炒麵，嚟晒啦三樣嘢。肥仔文美食就係蟹粥啦，同埋呢個竹升麵啊。望旅遊塔。早晨啊，澳門半島。呢個就係酒店望出去嘅風景啊，望到澳門啦，旅遊塔啦。嗰邊向高嗰度就係珠海嚟嘅 St. Regis。隔離個酒店應該好似新世紀以前啊，有人裝修緊喎，莫非有機會重開？睇個游泳池都荒廢咗咯。呢度就係有個迴旋處，有個濕地咁樣咯。本來想食嗰間造記青州造記，但係執咗咯喎，原來試間都多人食嘅 local 人食。個杏霜好健撻撻㗎，牛尾湯通，葱花芝士蛋治，哇好靚喎個葱花呢度。行過一間叫好媽媽嘅超市，哇呢個好壯觀啊，全部啡色嘅習慣餐。呢間好多臘魚罐頭，仲有吞拿魚添喎。呢個就係福布斯全球十大泳池啊！等高池嘅位，好耐冇嚟呢度啦，好耐以前嚟過呢個澳門大學，而家變咗澳門城市大學啊！呢個就係大學入邊嘅農場啊！想當年嚟嗰陣，呢度就應該裝修緊嘅。一級一級咁樣落嘅，應該喺呢度啦，估計。澳門城市大學，頭先喺上面行落嚟嘅就係，呢個就係我哋個新豪峰，唔知點讀。呢度就係新豪峰酒店。到咗喜年啦，我哋好耐冇嚟啦。咖喱牛腩豬仔包。千呼萬喚始出來，乾麵節牛飯。依間屋仔好多人排隊，唔知食咩嘅咧？傳統澳門嘅風景，後邊咧就係有個教堂喺後邊嘅。福光拉麵喺度開咗間。之前懷舊嚟過呢個炮竹廠啊，益隆。呢度都好清幽㗎，喺呢個鬧市嘅中心啊，官也街嗰邊。有間靚靚咖啡，跟住咧就有間好舊式嘅擺設屋啊，有望落麗沙，有個炮竹嘅 IP 啊，啲樹根啊已經盤踞住個建築物啦，好似呢個吳哥窟嗰啲咁。呢度好似小樽運河咁啊！呢個位好靚。啲樓梯上去，好耐冇上嚟呢個氹仔上面啦〜
有個教堂，跟住下邊就係蒲環龍韻啊。更正係龍環蒲韻。呢度望晒咁多個路氹嘅酒店啊，一路掃過去，大家認得幾多間呢？但後邊嗰棵樹嗰間就應該係珠海嚟嘅喎，我唔知係咩嚟嘅。有個車行式升降機喎，原來唔使錢㗎嘛。呢個上去就望晒個風景啊，跟住上去望埋一個倫敦人咁。氹仔。上到嚟望晒又係另外一個景觀啊！魚扒包同埋西多，去咗一間茶餐廳西灣安記啊，30蚊到啦。就係搭呢個102X 過嚟呢個港珠澳橋噶啦。我哋返香港啦，再見。